除咗想玩我咧，你係咪有其他嘢？冇嘢嘛？我一直愛緊嘅人。你真係以為自己有錢大晒，中意喺自己醫院食煙就食煙，而家仲要揸車。如果你中途病，你發覺話咁點算啊？你去睇醫生先。佢車緊我嚟嗰陣，話為抽筋，我咪幫佢揸。就算係你咁，你都唔應該揸車。如果你真係中途病發嘅話，你唔單止幫唔到你司機，你仲要累死埋佢，仲有。